Hello，大家好，咁啊又係我 Wetland 專家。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 Wetland Seasons Park 啊，咁啊收到個新放盤啊，2房套廁，咁啊實用面積446尺，咁都係好罕有嘅戶型嘅，2房都有套廁喎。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。一入門口咁啊，旁邊例牌嘅鞋櫃，咁啊上面無線充電，上邊就係電箱，連一個儲物空間。咁啊睇開放式廚房啦，咁啊微波蒸焗爐啦、洗衣機啦、電磁爐啦，咁啊發展商原有基本嘅設備咁喺晒度啦，冇喐過，冇改動過。咁呢度咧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企缸啦、鏡櫃啦，咁啊上邊係抽氣扇，中意改裝浴室寶咧可以加裝都得嘅。咁睇埋一個細睡房啦，細睡房咁啊面向翻咧內緣嘅位置啦，呢度大概就係2米乘2米啦，咁啊要擺個單人床、衣櫃或者書台。咁我哋從一個闊少少嘅角度睇睇呢個飯廳同埋客廳啊，飯廳就喺呢度啦，咁啊餐台會擺中間噶啦，咁啊客廳。咁啊，梳化電視任你點擺都得，兩邊都有電掣。咁啊，出去望下個內園景先。咁啊，內園景相當之清幽啦，好靜嘅呢啲位，冇乜人經過，亦都冇車。咁啊，新鴻基嘅設計嗰啲園林啊，咁啊相當之靚嘅。咁啊，睇睇客廳同埋飯廳，我哋睇埋主人房啊。主人房咁啊有個工作平台啦，咁啊呢啲係幾年前嘅設計，咁依家咧工作平台同埋個露台咧都會合翻埋一齊噶啦，咁啊景同廳嗰個都係一樣啦，望翻個內園景啦。咁啊最特別就係呢度啦，有套廁，咁啊牀咧擺咗喺呢度咧，咁啊衣櫃咧就預咗係擺呢度噶啦，咁啊要留翻條路入去個廁所啊嘛。嗰個套廁咧就會係浴缸嚟嘅，咁啊逢親 Wetland 咧嗰啲套廁就會係浴缸啦，客廁就係企缸，咁啊其他一樣啦，鏡櫃啊、抽氣扇咁樣嘅。咁啊咁特別嘅戶型啊，2房套廁唔使爭廁所，咁啊睇下有冇興趣啦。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